馬竇福音第6章第1至18節，施捨祈禱同禁食嘅精神。你哋應當心，唔好喺人前行你哋嘅仁義，為叫佢哋睇見。若係咁，你哋喺天父之前就冇賞報啦。所以當你施捨時，不可喺你前面吹號，如同假善人喺會堂及街市上所行嘅一樣，為受人們嘅稱讚。我實在話俾你哋聽，佢哋已獲得咗佢哋嘅賞報。當你施捨時，唔好叫你左手知道你右手所行嘅，好使你嘅施捨隱而不露。你父喺暗中睇見，必要報答你。當你祈禱時，唔好如同假善人一樣，愛在會堂及十字街頭立着祈禱，為顯示俾人。我實在話俾你哋聽，佢哋已獲得咗佢哋嘅賞報。至於你，當你祈禱時，要進入你嘅內室，關上門，向你喺暗中之父祈禱，你嘅父喺暗中睇見，必要報答你。你哋祈禱時唔好拗拗叨叨，如同外邦人一樣，因為佢哋以為只要多言，便可獲得垂允。你哋唔好同佢哋一樣，因為你哋嘅父喺你哋求佢以前，已知道你哋需要乜，所以你哋應當咁樣祈禱：我哋在天嘅父，願你嘅名被尊為聖，願你嘅國來臨，願你嘅旨意成行於地，如在天上一樣。我哋嘅日用糧，求你今日賜俾我哋，寬免我哋嘅罪債，猶如我哋亦寬免得罪我哋嘅人，唔好俾我哋陷入誘惑，但救我哋免於兇惡。因為你哋若寬免別人嘅過犯，你哋嘅天父亦必寬免你哋嘅；但你哋若唔寬免別人嘅，你哋嘅父亦必不寬免你哋嘅過犯。幾時你哋禁食，唔好如同假善人一樣，面帶愁容，因為佢哋苦喪住臉，係為叫人睇出佢哋禁食嚟。我實在話俾你哋知，佢哋已獲得咗佢哋嘅賞報。至於你，當你禁食時，要用油抹你嘅頭，洗你嘅面，唔好叫人睇出你禁食來，但叫你嗰在暗中之父睇見，你嘅父喺暗中睇見，必要報答你。第19至23節，歸向天主嘅純潔之心。你哋唔好喺地上為自己積蓄財寶，因為喺地上有蟲蛀，有銹蝕，喺地上亦都有賊挖洞偷竊。但該喺天上為自己積蓄財寶，因為嗰度冇蟲蛀，冇銹蝕，嗰度亦都冇賊挖洞偷竊。因為你嘅財寶喺度啦，你嘅心亦必喺嗰度啦。眼睛就係身體嘅燈，所以你嘅眼睛若是康健，你嘅全身就都光明啊。但係如果你嘅眼睛有咗病，你嘅全身就都黑暗。咁你身上嘅光明如果成咗黑暗，咁該係幾咁黑暗？第24至34節，唯獨侍奉主依次主嘅照顧，冇人能侍奉兩個主人。佢或係要恨呢一個而愛嗰一個，或係依附呢一個而輕忽嗰一個。你哋唔能夠侍奉天主而又侍奉錢財。為此，我話俾你哋知，唔好為你哋嘅生命憂慮食乜嘢或飲乜嘢，亦唔好為你哋嘅身體憂慮穿乜嘢。難道生命唔係貴於食物，身體唔係貴於衣服嗎？你哋仰觀天空嘅飛鳥，佢哋唔播種，亦都唔收穫，亦都唔喺糧倉裏邊囤積，你哋嘅天父仲係養活佢哋，你哋唔比佢哋更貴重咩？你哋中邊個能運用思慮，使自己嘅壽數增加一肘呢？關於衣服，你哋又憂慮乜嘢？你哋觀察一下田間嘅百合花點樣生長，佢哋既不勞作，亦不紡織。可是我話俾你哋知，連撒羅滿喺佢極盛嘅榮華時代所披戴嘅，亦不如呢啲花中嘅一朵。田地裏嘅野草，今日仲喺度，聽日就投喺爐中。天主尚且咁樣裝飾，信德薄弱嘅人啊，何況你哋呢？所以你哋唔好憂慮話我哋食乜、飲乜、着乜，因為呢一切都係外邦人所尋求噶。你哋嘅天父原曉得你哋需要呢一切，你哋先該尋求天主嘅國和佢嘅義德，呢一切自會加俾你哋。所以你哋唔好為明天憂慮，因為明天有明天嘅憂慮，一日嘅苦足夠一日受噶啦。